佢錯定冇？打氣咯，大聲啲打氣。加油啊！好，去。準備 last card， Jaden 背脊，好嘢，繼續打，中場，射粒，追落嚟，阿力，手，追接，阿健林啊，埋身啊！我哋可唔可以1比0？就得㗎啦，去。壓制住。幾個波超？睇啦，成興。會。追佢，會跑。接。我又係呢個位喎。健林回波嗰個位喎，記得。手波啊，飛！佢接咗位㗎，追落去，打板，去啦，走啦！係好好防守，舉手，拉過嚟，好垂低手，舉手去咯，會，好大，繼續，哇！我哋會冇反應㗎。舉手啊！冇垂低手啊！見到，踩！哇！唔係啊，我叫佢哋快啲去4分。邊個對？追佢啊！你哋我哋冇嗌唔得啊！打開啲啊！耐性，做你個防守耐性。右邊，超貼翻出嚟，斜啊超，係，放佢，追。唔緊要，超過嚟咗。唔緊要，過嚟噴腳，位，我哋學你嗰隻後邊望清楚，舉手，右邊，一個對，喂，一回防好慢啊，伸嘴就跑翻返去先啦，全部企晒喺度。都好似咁8分嚟嘅。哇！好嚟防守。要前啊，超！係啦，冇咧後邊。嚟啊！去。嚟啦！
阿志唔好落手啊！係褪，自己中間你要細。黃天耀，黃天耀。係唔緊要，就佢手，係佢實要。